聽日就要去北京啦。咁講真，呢2晚咧，呢2晚我就食咗好多嘢嘅呢度。呢度啲餸咧真係，我俾佢呢隻手指都冇人夠膽俾佢呢隻手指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食嘅，即係認第2都冇人夠膽認第1嘅呢度啲餸。咁呢2晚咧我就飲咗好多湯啦，咁同大家報告下咩湯，有西洋菜嗰啲叫咩啊？嗰啲鴨腎係嘛？燉西洋菜真係好啊！仲飲咗咩河馬燉鴨定係燉雞湯，真係好正。咁又食咗呢度啲白切雞係嘛？嗰啲唔知油雞定咩雞嚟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係嘛？你都想食咧？佢嘅希望咧，我可以成日，因為我其實即係香港都好近嘅啫，成日過嚟都周不時可以靜雞哥過嚟食嘅。好唔捨得離開你哋啦。咁最後唱一首大家都識嘅歌。咁既然係咁咧，我就用粵語唱啦，好唔好？呢首歌亦都攞呢首歌嚟同大家講再見。咁一陣間後邊仲有好多歌手嘅歌。呢首歌叫做幾分傷心幾分痴，好唔好 ？OK， 一齊唱咧！多謝你哋，多謝。